老闆娘做，唔好咁叫我蘭姐得噶啦。點啊？想食啲咩啊？咁有咩好食啊？我哋呢度咩都好食，咁你想食啲咩啊哇，蘭姐點解起咗價嘅？ ？GST 咯。點啊？不如嗌啲飲嘅先啦，就咩咯？嚇咩啊？咩咯？我哋呢度最出名就係咩咯？咩啊？咩咯？咩咯？一年最好是春季，羊年喜洋洋，唔好洋洋氣。